喂，新一年想旺啲啊，跟 Buddy 入嚟行個好運先啦！呢度唔係淨係賣電器咁簡單，有得玩，有得食，仲有禮物等你拎。準備好未？4個攤位遊戲挑戰你眼力、手勢同少少運氣。玩齊4個攤位遊戲，最高可以賺到570蚊消費 credit 同小禮物，玩住幫你慳錢就係咁筍。嚟到最緊張嗰一刻，究竟夾唔夾到金色波呢？就睇你手勢啦。哇，中咗啊！一套來回機票，新一年又可以去多個旅行咯。現場不定時會有料理示範同試食，想知今年新年炮製啲咩料理俾啲親友，就記得唔好錯過啦。新年用部新電視睇賀歲片就夠晒氣氛啦！而家現場買電視仲有限定優惠啊！記低啦，1月15至18，屯門市廣場百老匯虛構迎新好運市集，等你嚟行個好運。